好，咁我叫阿傑啊，咁就50幾歲，咁啊離咗婚，咁啊有段不幸嘅婚姻史啦。咁我係做呢個車輛維修員嘅，咁啊月薪大約就萬零蚊啦。咁啊翻工時間就朝7晚9咁上下啦。咁啊日做夜做㗎啦。咁就因為咁咧，就忽略咗同前妻嘅感情培養建立啦。咁啊佢就趁我每日都即係忙住工作揾錢嘅時候咧，咁佢就即係無暇，大家個夫妻感情喺家裏嘅事，即係嘅事又唔係照顧得太好咁咧，就佢竟然間就唔顧多年嘅夫妻感情，咁就寡情薄義啦嚇。咁拋夫棄子咁啦，咁跟咗個有婦之夫嘅男人走咗去啦。咁留低我同埋啲細路。咁當其時就我就好傷心啦。咁每日都即係唔開心啦，喊之類啦。咁屋企嗰個責任突然間就喺晒我度啦。係，咁就即係我每日都要早出晚歸翻工。咁仲要睇住3個細路嘅生活啦。咁有時又覺得好困難。可想而知都係咁上下。我唯有嘗試下玩，即係問下可唔可以有得掹啦，問下佢咁樣，即係叫佢翻嚟咁樣。多次就打電話俾佢啦。睇下佢可唔可以即係連待咁多年感情。咁之後咧就即係睇下仲可唔可以睇到大家都咁多年感情同埋啲細路份上，咁就翻嚟啦咁樣。我都唔再計較佢話之前做過啲乜嘢㗎啦咁樣。但係咧就即係有時啲女人變起心上嚟，咁就好似天上嘅雲，浮游不定咁。有時都摸唔透嘅咁樣。他即係佢即係我就點講，佢都好似無動於衷咁樣。所以我都冇辦法咁樣。即係如果女人即係要分手的話咁樣，咁你咩方法都即係佢都未必翻轉頭啦，係咪先？所以我就即係都唔好再好似哀佢求佢咁樣，費事好似佢再傷害我哋啦。唯有都係忘記佢啦。即係都要堅強啲啦嚇。都要為自己第二時嘅生活打算啦。唯有就即係要做一啲嘢咁樣，即係令到自己有新嘅生活啦嚇。去睇下可唔可以揾個第二個嚟代替佢啦嚇。你唔可以話成日都係咁樣噶嘛。即係喺個感情嘅痛苦呢個掙扎度都要開始即係新嘅人生嘅。